翻到第二集啦，港車黃埔香雪黑雨之旅啊！我係阿 Sam 中，係一個葡萄酒4級嘅品酒師，亦都希望大家能夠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唔該晒先。喺廣州呢嗰個天雨啦嚇，嗰個就唔係黑雨，就係由紅雨變咗黃雨。咁好彩咯，又唔係真係太大雨。咁我當然啦，喺酒店 check 咗 out 之後呢，我就揸車啦，去翻我嗰個即係祖屋嗰邊啦嚇，我收翻嗰個回遷房嗰度啦。咁喺嗰度呢，我而家個停車場呢，其實係唔需要任何嘢嘅，我都可以揸車入去㗎。咁就方便我啦。嗱，正式攞鎖匙入去我嘅回遷房入邊啦。嗱，我嗰度咧大概71-2平到啦，咁話算大唔大細唔細啦，都幾適合我嚟做退休嘅生活嘅。咁本身我亦都講過啦，琴日冇電嘅，我就琴日咧就經過咗嗰個服務台啦，嗰度聯絡翻電力公司嗰邊，佢就即時咧夜晚咧就派人過嚟咧幫我搞翻掂個電掣啦，咁嘅情形啊。咁我今日翻過嚟咧，我係有電有水俾我去 check 嘅，但係咧。其實入到去呢個大電總掣嗰度呢，就已經出咗好大嘅問題啦，同以前一樣咯，唔係，其實同我上次上嚟係一模一樣咯。雖然佢好似，又話俾你聽有整過，但係其實都係由頭都冇整過嘅。但係最重要嗰樣嘢呢，就係我呢個廚房啦，出邊露台嗰度啊，我擺洗衣機，再出邊仲有個平台位呢，都係塞緊水嘅。咁之前呢。我投訴完咗之後啊，我琴日係有投訴過嘅。咁投訴咗完咗之後呢，佢就幫我清潔咗。但係清潔咗都係冇意思嘅，原來都係塞水嘅，都係滋蚊嘅。咁就真係慘啦。另外一樣嘢最慘嗰樣嘢呢，就係去大露台嗰棟閘啊，居然佢哋呢上螺絲個位呢都可以上錯嘅。上一次亦都係咁噶啦，寫就寫咗噶啦，講就講咗噶啦。但係佢其實呢，我相信啦，佢呢啲呢。即係幫呢間星河灣啊去執漏嗰啲公司啊嗰啲人員呢，佢都唔想做嘅。其實佢每次見到我呢，佢騎咁啊笑笑口啊算數㗎啦。你都冇佢辦法嘅。我亦都問過呢，我之前呢嗰度有入住嘅啲親戚朋友咧，佢話俾我聽呢，佢入住咗1年啊，寫足1年啊，星河灣嗰邊啊嗰啲所謂嘅維修嗰邊啊，都未同佢整過啊。可能啦，星河灣知道啦，咁樣呢。你啲村民會自己整㗎啦，佢哋會自生自滅，自己搞掂㗎啦，你冇辦法㗎喎。星河灣都本撇啦，咁仲有我哋可以點做啊？當然我都了解得到嘅，喺疫情之後呢，嗰啲樓價呢跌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同埋呢，佢哋嗰個商品房呢又賣唔到出去，一個月我聽我啲親戚講都唔知賣唔賣到1間，但係佢哋又唔肯減價去賣。咁其實呢樣嘢都幾係慘㗎，又困住自己嘅資金，又困住我哋咯。但係基本上呢，我哋都會做一做裝修先嘅基本裝修啦。咁睇下裝修完之後，我自己會唔會解決到呢啲問題咯？但係喺呢一度嚟講呢，最好笑呢，或者最得意嘅嘢呢，就係呢啲咁嘅警報器啊、煙霧警報器啊，咁有火警嘅花灑啊。嗱，其實我哋喺香港呢，我就基本上呢，就冇見過嘅。但係咧，呢個呢就係國內嘅消防規定嚟嘅。如果好似高過30定33層樓高嘅呢，全部都要裝呢啲。嗱，點都好啦，國內為咗你安全做一啲保障，擔心都冇用㗎啦，個個都係咁，係咪？如果我一路裝修，我亦都會拍片嘅。咁我拍完片之後呢，我亦都會同大家分享翻咯。有一樣嘢就係佢幫你清潔㗎，但係清潔掃完呢，就掃埋一堆，等你自己執手尾啊，真係威。跟住呢，我就落咗去下邊呢，去揾呢啲嘅樣板房去睇嘅。咁其實佢哋嘅樣板房呢，做得幾靚㗎，有唔同尺寸嘅樣板房啦。咁我梗係當然落翻去我哋啱尺寸嗰個樣板房嗰度去睇下咯，同埋同佢傾下咯，大致上個價錢咯。我亦都會慢慢再研究翻我最後尾我哋會點做。如果我一有呢啲咁嘅片段，或者我輯成到一個新嘅影片，我會同大家分享㗎啦。大家密切期待啦！基本上呢，我攞完鎖匙車一車屋就冇咩好做㗎啦，就翻香港㗎啦。黑雨我就唔會揾啲鄉村嗰啲地方去食飯㗎啦，就落翻去珠海華發商都嗰邊。我都係第一次去㗎咋，好老實話俾你哋聽。其實珠海我好少會留嘅。香港人呢，大致上呢，佢玩兩日一夜呢，佢好中意上珠海玩嘅。其實呢，我係調翻轉嘅。
我係好中意珠海外邊玩嘅。我相信大家有睇我影片嘅朋友都知啦。咁今次呢，因為真係黑雨啦，又落到狗屎咁樣樣，咁我揀咗華發商都啦，因為嗰度我隨時揸架車入去，我隨時揸翻架車出嚟，我又唔使驚我架車佢 read 唔到車牌嗰下好嘛。落到去呢，基本上都差唔多5點半啦。買咗啲茶飲之後呢，就去揾咗一間食獅頭鵝嘅專門店。嗱，呢間呢，我開頭冇乜 expect 嘅，但係你入到去呢，都未係入到去啊，見佢啲鵝呢，釣完出嚟呢又幾靚嘅，同埋呢，佢又係非遺喎，你真係服咗佢嘅。咁我哋睇佢 menu 啦，咁 menu 入邊呢，又都有好多樣嘢可以俾我去揀嚟食嘅。我都揀咗幾樣嘢幾特別嘅。一陣間咧，逐樣同大家講下啦。尤其是鵝肝嗰一樣嘢啊，真係有啲 feel 嘅。今次亦都冇嗌套餐喎，你就買咗一張券啦，20蚊買一張券就食佢哋60-70蚊嘅鵝片。嗱，呢個真係抵嘅，大家睇一睇就知道我嗌咗咩啦嚇。第一個嚟嘅就係鵝腸，同埋隔離就係呢一個啦嘅鵝肝。嗱，係咪好有 feel 咧？18蚊咋，幫你擺碟擺到咁鬼靚，你仲想點啊？喺香港啊，呢啲直係高格調酒店式嘅頭盤啦，係咪好有 feel 咧？18蚊已經有咁有 feel 啦，你話係咪真係好正咧？用18蚊咧就可以食到一個 fine dining 嘅 dish， 正啊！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嗌咗個鵝腸啦。咁鵝腸咧，佢都幾大條㗎，幾粗㗎，同香港食嘅鵝腸咧真係爭好遠嘅。係唯一咧，就係話佢比較韌咯，喺個照鏡上邊咧，又或者係好似差咗啲，口感都唔錯嘅，味道亦都好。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嘅菜脯鵝蛋啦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嗰個味道咧就真係冇雞蛋咁濃嘅，係淡嘅。咁但係咧加咗菜脯上去咧，我都覺得話係可以嘅。咁我真係唔知佢呢一碟用咗幾多隻鵝蛋啦可能用一隻㗎咋。呢一碟咧就係我用咗20蚊買券半賣半送嘅鵝肉啦，或者鵝片啦。嗱，我而家食緊呢一嚿咧就比較韌身啲，但係咧喺隔離啦，呢度有兩行啦，喺隔離嗰個多有皮嗰度咧，有油脂嗰個咧就真係舒服好多，咬落咧係軟熟嘅，我都覺得幾好食嘅，唔錯嘅嚇。大家如果真係咧嚟到呢度咧，就睇下有冇券俾你買啦，真係好㗎。最後就係呢個砂鍋粥啦。其實佢粥底一個價錢，你加啲嘅配料另外一個價錢。我哋加咗一個3點蟹，咁淨係加咗一隻啫，咁價錢都好似係加10零蚊就一隻蟹啊，跟住連埋個粥底俾你㗎啦。佢基本上咧係一個潮州粥底，即係有米粒嘅粥底。我又覺得佢唔夠鮮咯，可能我就係加得一隻3點蟹啦。如果大家嚟到呢度嘅，可能或者點樣樣嘅，你加多啲蝦啊，加多 A 啊，又加多 B 啊，又加蠔啊咁樣樣咧，嗱，可能真係好好味嘅，但係始終一樣啦，你越加得多個價錢咪越貴。咁我哋啲餐我好老實啦，嗱，其實幾滿足嘅，同埋個價錢咧，我用咗嗰20蚊咧去買券咧，我 total 埋單咧都係170蚊左右嘅啫。嗱，我覺得抵嘅，8-7蚊。你喺香港啊食啲鵝片啊，頭先咁多嘅鵝片啊，你都唔止8-7蚊啦，係唔係？嗱，你咪得我傻仔啊！我喺香港都幾中意食潮州嘢㗎，尤其是鵝片㗎，所以呢啲價錢咧，我係知道嘅。同埋呢一隻咧係一隻獅頭鵝，雖然佢話呢個係文化傳承啊，或者文化美食啊咁樣樣，有點而好似誇張咗，但係都係真係幾好食嘅。食完咗之後啦，咁再 call 翻去香港嗰邊啦，咁樣就覆我咧話，黑雨咧，13個鐘頭之後咧。就而家落咗啦，即係翻香港咧就冇黑雨㗎啦。咁我自然係嘛喺嗰度攞架車走啦。你喺呢度咧，我都覺得喺珠海入邊咧我哋泊車幾方便嘅，尤其是去啲大商場，佢有個數碼俾我哋去掃啦，掃完俾錢啦。喺呢度嘅時租5蚊1個鐘。咁其實大家可以食嘢又join佢 member， 跟住又攞多啲嘅優惠去減呢5蚊。但係其實對我嚟講咧，5蚊咧就真係好抵㗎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或者點樣樣嘅呢個地方呢，我覺得大家都應該去下嘅，好方便我哋港車北上嘅人上去咯。好啦，今日到時候都係講到呢度啦，一連2集我都講完啦，喺度希望大家能夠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再見啦，拜拜。